姐 hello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Miratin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 49歲，有冇仔女啊你？有幾多歲啊？女25歲，我姐24歲，好。你喺香港幾多年啊14年，照顧咩人啊？照顧婆婆，全部都係啊？係你做啲乜嘢㗎？照顧婆婆要做啲咩㗎？幫婆婆飲茶，幫婆婆做運動，煮飯，煮餸，使唔使沖涼啊？幫佢哋？係有。換片咧？係有。好。你平時煮咩俾婆婆食㗎？你識煮乜嘢啊？識煮啲乜嘢啊？蒸魚，炒菜，煲湯。咁你識點樣蒸魚啊？蒸魚，魚洗先，跟住備葱備薑，點20分鐘。OK， 好。蒸雞啊，蒸豬肉都識。識。哦，好。咁你係咪日日都要去街市㗎？係啊。咁你行開咗邊個睇婆婆啊？婆婆喺屋企。係咯，咁你出咗去屋企，婆婆咪得自己一個咯。係啊。咁你要好快返屋企喎。係啊。哦，明白。好啊。咁你驚唔驚貓狗㗎？狗仔唔好，大我驚。狗仔係可以嘅，係。大狗唔得。貓貓咧？有。貓貓 OK。OK。好，唔該你啊，姐姐。唔該晒。拜拜。拜拜。